今日咧，我會介紹下咧，大家點樣做一啲伸展拉筋，係咧課點樣去行山啊、遠足啊，或者做一啲遠距離嘅有氧運動嘅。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忍者學堂啊吓！咁大家首先要知道咧，拉筋啊、伸展啊、熱身啊有啲咩作用啦？其實咧呢啲 terms 咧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。最主要嘅目的係咩咧？就係令到咧叫醒我哋啲肌肉啦，將我哋肌肉嘅柔軟度咧放長，活化翻啲關節，等我哋咧容易啲咧去適應做餘下嘅運動，同埋咧冇咁容易攰㗎喎。咁如果你話我哋要行山啊，做一啲有氧運動咧，最主要係用腳做的話咧，咁我哋一定要伸展翻大腿嘅肌肉。咁啊，腳嘅肌肉我哋有啲咩大腿肌肉咧？譬如前邊啦，股四頭肌啦，咁啊後邊啦 hamstring 啦，仲有我哋嘅小腿。咁呢啲大肌肉咧，我哋一定要識點樣伸展。咁關節嗰方面咧，我哋要識得伸展翻個髖關節啦，腳腕嘅關節啦，咁仲有我哋嘅腰嘅關節嘅。咁嚟緊啦，咁我依家咧就會教大家點樣伸展翻個大腿先。好啦，咁啊第一個動作伸展翻大髀點樣做咧？我哋最好揾一啲可以扶到嘅嘢，譬如話一棵樹啊，或者一個欄杆啊。咁但係大家見到呢度咧，哇！一棵樹一個欄杆都冇，咁點咧？咁你要揾個人出嚟啦，啊，扶一扶佢。咁啊又或者咧，冇人，即係唔好兩個人一齊拉啦，咁啊一個企定一個拉啦。咁你話我自己平衡到嘅，其實問題唔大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長者啊或者老人家啊，你需要行山拉筋咧，咁我哋咧就扶一扶啲嘢就好啲啦。咁啊，假設你扶住啲嘢啦，又或者你平衡到咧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手咧攞住腳腕嘅位置啦，咁我哋挺直條腰。嗱，企穩咗之後，我哋慢慢執翻好啲姿勢啦。譬如話，我哋盡量將兩隻腳拍埋啦，膝頭哥指住地下，挺直翻條腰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記住唔係個動作可以幫到你，而係個感覺幫到你。我哋要有咩感覺啊？你要感覺大腿前邊，我哋頭先講目標嘅肌肉咧，有個張力嘅，有個拉扯嘅感覺。咁有啲人咧會形容呢個感覺咧叫做痛啊、扯啊、掹啊、緊啊咁樣嘅。總言之有感受就代表你做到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就係做個樣出嚟，我做嘅時候咧冇感覺噶喎，咁基本上咧係冇作用噶，你拉一個鐘頭都冇用。咁我哋要 hold 住幾耐咧？咁我哋感覺住嗰個痛楚或者嗰個感受啦，等到佢明顯減弱，咁我哋就可以放低噶啦。嗱，明顯減弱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個腦接收到個肌肉有一個張力出現咗，咁佢就會釋放一啲物質咧，幫佢放長個肌肉少少嘅。就係透過呢個過程咧，我哋就叫做拉筋伸展啦。咁呢個過程咧，大多數都係15秒左右啦。咁啊，所以有啲人中意計15秒啦，而我自己咧，我就唔中意計秒嘅，我中意記個感覺啊。點解唔好計秒咧？因為你冬天拉嘅時候咧，你可能個時間要長啲；夏天咧，可能你會少啲喎。咁如果你計秒，即係話有時有效，有時冇效啦。又或者你攰嘅時候咧，你拉筋嘅時間都需要耐啲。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咧記一記個感覺，就係話當你一拉嘅時候，感覺個目標肌肉有張力啦，跟住保持住佢，等到個感受明顯減弱，咁就 OK 噶咯喎。好啦，咁啊跟住第二個動作咧，我哋會拉大腿後邊嘅 hamstring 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將個腳踭放出嚟，係啦。咁啊腳趾尖向天。挺直腰，慢慢彎腰落。咁重心放喺邊啊？兩隻腳都有嘅，挺直腰落。咁落到幾多為之啱呢？你要感覺到大腿後邊有一個拉扯嘅感覺。一樣啦，道理一樣啦，慢慢 hold 住佢，等。咁你 hold 住，記住唔好挫，唔好摁喎 ，hold 住佢，等到呢個感受明顯減弱。咁跟住呢，你又可以起翻身啦。咁啊，如是者兩隻腳都做啦。咁如果你有時間嘅，我建議你每一隻腳做2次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時間唔多嘅，你最少都每隻腳做1次。好啦，到小腿點樣拉呢？嗱，小腿呢就有少少難度啦。如果你本身好緊嘅，咁其實呢，你做一個一前一後腳，記住啦，後腳個腳踭一定要掂住地下。
挺直個身，慢慢向前落。咁你感覺到後邊大腿小腿後邊咧有張力咧，咁就 OK 噶咯喎。咁但係如果咧你向後落嘅時候，喂，姿勢已經得啦，但係冇感覺，咁點算咧？即係話呢個動作未必啱你啦。咁你就需要一啲物件或者一啲斜嘅面。譬如我啱啱呢度有一個凹凸位嘅，有個斜位嘅，咁你就可以咧利用呢個斜位踩一踩落去，挺直條腰，將個重心慢慢挨前，就可以拉到個效果噶啦。咁啊，你可以玩一啲石級仔啊，譬如玩一啲樹根啊，因為通常你去郊外咧，我隨意咧呢度又有一個斜面啦。嗱，雖然你鏡頭睇唔到啊，咁但係咧我呢度咧其實係凹咗落去我腳踭，咁個腳尖咧就走咗出嚟嘅。咁啊呢度又有個斜面啦嚇。咁如果你有一個斜面嘅話咧，你個重心向前係啦，咁啊重心向前啦，咁感覺到咧後腿拉住，咁就 OK 嘅啦嚇。咁啊一路等到個感受明顯減弱就 OK 啦。咁但係你話喂呢個感覺都唔係好正喎，咁我教大家一個絕招，咁啊有機會痛到你阿媽都唔認得㗎嚇。咁係點樣咧？咁就需要扶一扶地下啦。好啦，嗱咁我哋咧企咗喺度之後咧，捉住兩隻腳，唔係捉住扶住地下啊。咁跟住咧兩隻 pat pat 咧就慢慢升起，然之後咧將你嘅重心慢慢挨後。嗱，咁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你會感覺到咧大腿後邊同埋小腿都會扯住嘅。再感受唔到嘅單腳，哇係咁就好正啦。咁我咧就一定會拉晒嗰個大腿後邊同埋小腿。咁如果你想個小腿感覺多啲咧，你個腳踭咧壓低少少，係啦，即係盡量個腳踭掂住地下，咁個小腿個感受又大嘅。咁所以咧，記住動作咧好膚淺嘅啫，其實你上網咧周圍都揾到噶啦。咁我想大家要知嗰樣咧，記住個動作幫唔到你嘅，個感覺先幫到你。所以如果你有時跟咗啲動作真係做唔到咧，你記住問翻教練啦，或者問一啲朋友，究竟你有啲咩動作可以微調少少，攞到個感覺咧？咁當你真係每一個拉筋動作，你嗰個目標肌肉咧都有感受咧，代表你學識嗰樣嘢。如果你知道嗰樣嘢，但係冇感受咧，即係你睇過啦、學過啦，冇感受咧，你唔係叫學識喎，你叫知嗰樣嘢嘅啫啊！記住我哋咩叫學識咧？就係你學咗嗰樣，你可以用到、應用到喺生活上邊咧，你就真係叫識啦。咁頭先嗰啲我哋叫靜態伸展啲肌肉嘅。咁到關節我哋點樣做咧？咁我強烈建議有一個關節一定要伸展嘅，我介紹一個叫動態伸展嘅種類，髖關節嘅一樣啦。如果你單腳企唔穩咧，你需要扶住一啲嘢啦。做嘅時候咧，我哋挺直條腰，扶住啲嘢，打圈，係啦。咁做動態伸展有樣嘢留意咧，就係我哋嘅動作咧一定要慢嘅，盡量慢，係啦，唔好快，千祈唔好快，唔好挫喎啊，慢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個幅度盡量大啦，盡量大個意思冇一個限定要幾多，係你今日盡量做到幾多就幾多啦，都會因應翻個天氣啦，你今日嘅狀態啦，譬如如果你好攰嘅時候，你會緊啲啦，天氣凍嘅時候會緊啲啦。我哋就係透過呢一啲嘅活動啊，令到翻個關節鬆翻，同埋咧佢裏邊嘅潤滑液咧亦都會多翻嘅。好啦，嗱轉咗幾下之後，你感覺到佢熱熱地、攰攰地，一樣有嗰個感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去唞一唞，唞翻10零秒到。記住都係嗰隻腳，我哋逆時針轉。有時好多人問啦，究竟我熱身做唔做到個效果咧？我識唔識呢一樣嘢咧？咁我哋做緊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即刻評估到㗎。即係頭先我哋做一啲靜態拉筋，你拉緊嘅時候個目標肌肉有感覺，咪有效咯。咁我哋做啲動態伸展，你做嘅時候，你會感覺到，咦，喂個關節暖暖地、熱熱地咯喎，咁你咪評估到咯。咁如果你第一次做嘅，我建議做晒一隻腳先，跟住咧你可以即刻眯埋眼感受一下，放鬆自己，眯埋眼將個焦點翻喺自己度，嘗試感受下，咦我左腳同右腳個髖關節有冇分別？如果你發現喂呢邊暖咗啲、熱咗啲喎，呢邊仲係死咕咕未瞓醒喎，即係話咧你嗰個熱身有效啦，幫到你啦。甚至乎咧你可以行幾步，你會感受到咧，咦喂鬆咗喎，呢個位真係好易拎起喎，咁即係代表個動作有幫助咯。
咁做完呢邊，跟住咧就做埋嗰邊。咁你兩邊都做完嘅話咧，你嗰個熱身準備就好夠啦。好啦，跟住腳腕點樣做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又係扶住一啲嘢，我哋個腳尖掂一掂地。嗱，記住一定係慢嘅，千祈唔好快。仲有重心唔好放喺呢隻腳，重心放喺企喺度唔喐嗰隻腳。呢隻腳只係掂住嘅啫。如果你重心壓咗落去咧，好容易會扭傷㗎嚇。所以我哋扶住啲嘢，重心放喺隻腳，慢慢轉，盡量慢，幅度盡量大。咁如果你做到嘅話咧，你就會感受到㗎啦嗰個關節真係暖咗熱咗咯喎。咁你拗柴，就算你真係拗到，真係拉到嘅機會都會相對地少。好啦，做完一個方向，我哋停一停佢，跟住另外一個方向轉。咁有時候咧反方向咧，你會覺得難少少㗎嚇，咁但係唔緊要嘅，嘗試去做啦。好啦，咁你做晒兩邊之後咧，你又可以感受一下究竟呢個腳腕同個髖關節究竟鬆唔鬆到啦？到最後啦，腰點樣鬆咧？咁我哋咧可以做啲動態伸展，左右咁樣轉啦。嗱，呢個簡單少少啦，記住大家盡量唔好戳佢。戳佢嗰啲咧，我哋叫彈震式伸展咧，就唔使做。我哋咧只係做一啲叫動態伸展，慢慢喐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要做一個靜態，點樣做啊？咁我哋可以咧坐喺地下啦，係啦，咁樣擺隻腳喺度，跟住一隻手對角手腳頂住個膝頭哥，挺直條腰。咁呢個咧就叫靜態伸展啦。咁我哋咧就要拉翻條腰。嗱，記住腰盡量挺直喎，唔好寒背喎，挺直條腰。一樣啦，用個感覺嚟評估自己個動作做唔做到。做到嘅話咧，你會感覺條腰咧有啲拉扯嘅。好啦，到另一邊啦，頂住手擺後邊，挺直腰，慢慢轉。咁有時你會聽到咧lock聲㗎，咁但係唔緊要嘅，佢唔痛就 OK 㗎啦。如果痛咧就唔好做咯喎。好啦，咁當你做晒我頭先教一啲咁基本嘅動作之後咧，記住啦，我哋要評估翻頭先嘅嘢有冇用嘅。咁你要即刻聚焦喺自己度問下自己，我做呢 set 動作之前同之後有冇分別呢？如果有分別，我個人真係暖咗熱咗咯喎，即係代表你做到識做嗰樣嘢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做完之後發現同我啱啱開始冇乜分別喎，即係證明你知嗰樣嘢嘅啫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嗰樣嘢咧就需要再改善或者再學過，唔係話做唔到㗎嚇，唔係話冇效㗎嚇，係有啲嘢咧你需要再做翻咁解嘅啫。好啦，嗱咁我今日咧伸展就講到呢度啦，就課大家行山做運動冇咁容易受傷啦。咁如果咧我之後有時間咧會拍多少少嘢，再講多少少伸展或者一啲運動嘅準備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有啲咩問題咧就可以留言啊，大家分享下啦。嗱，咁我自己咧只係分享一啲經驗嘅啫，咁我唔係好識好多嘢㗎咋，我唔係分享一啲知識，係分享啲經驗嘅。咁都多謝大家可以分享下大家嘅經歷啦。咁我相信大家嘅經歷互相分享咧，都可以增潤下大家嘅嚇。咁經驗咧冇好同壞之分啊，係睇你點樣定義佢嘅啫。咁多謝收睇，我係叫忍者。咁多謝大家。